Hello，我係 Lauren 啊，今日試咗3件新鮮熱辣嘅化妝品啦，想知好唔好用？睇片啊！呢支係 Urban Decay 嘅 On Lighter Liquid Foundation 同埋 Optical Blurring Brush 啦。咁呢個粉底咧好薄好貼，遮瑕度好高。咁你見我點兩下咧，已經遮咗半塊面噶啦。如果你想加強個遮瑕度咧，你可以用手指輕輕印上去，效果仲好貼好靚添。呢支係 Laura Mercier 嘅 Caviar Stick Eye Color， 咁佢依個顏色咧好顯色啦，而且好順滑添，一畫落去已經，你睇下見到個色已經好靚啦。咦，太陽出咗嚟添，點算呢？點算呢？唔緊要啦，我哋繼續啦。咁然後咧，你可以用手指輕輕印翻開個邊位。呢個就唔係新嘅，不過 Make Up Forever 呢個 HD Press Powder 咧，我就覺得好好用噶。你可以搽少少喺眉位啦，同埋眼位，去定妝效果非常之好。呢支係 MAC 嘅 Brow Sculpt Brow Pencil， 咁呢一支筆咧，我就覺得唔錯，因為佢係好好畫。但係佢個色咧，亦都唔會好重啊，所以對於一啲新手咧係非常之啱用嘅。Clinique 呢支 Pot Matte 唇膏咧，佢個賣點係又 matte 又潤啦。咁你見我一畫上去咧，啲色煙好出，同埋好順滑。我哋可以用棉花棒收返靚個唇邊位。今日嘅新品分享就係咁多，多謝你哋嘅收睇，拜拜。